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到提案嘅一個地下單位嘅，咁啊最主要啦，成間屋入邊都係原廠嘅設施啦，原裝嘢都冇晒任何嘅改動嘅。咁啊入到嚟門口，首先側邊呢度咧會有個 LCD 嘅 display 啦，跟住就係連接管理處嗰邊啦，咁啊燈掣一粒啦，跟住原廠嘅微波爐上面呢度啦就係大掣位啦，跟住有少少儲物嘅空間，跟住入邊都有少少嘅鞋櫃細細個嘅。好，跟住嚟到中間呢格啦，就係傳統式嘅入牆身嘅雪櫃，一個大座單邊嘅。咁跟住上高都係有啲儲物嘅空間啦，跟住呢度就係一個嘅唯一一個嘅衣櫃喺度。好嗱，跟住嚟到呢邊啦，我哋有一個嘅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全部都係原廠原裝交流嘅時候嘅設施嚟㗎啦。咁啊有抽氣機啦，有攤 gas 嘅明火煮食爐啦，有配水位啦、洗手盤啦，跟住就係我哋嚟到攝影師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。咁都有晒所有嘅電視位啊、長身電位啊，跟住嗰邊就有一個嘅 USB 插頭位啊。嗱，如果大家見到地下呢個地板嘅位置啦，覺得比較舊少少嘅，其實起咗佢再整翻啲塑膠板嗰啲咧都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呢個位置都唔多嘅，咁啊牽涉嘅嘢咧都其實好簡單。咁啊上高樓底啦，大家見到都幾高下，咁啊有環境燈啦，呢邊有一個分體式嘅藍地喺呢邊嘅吹雪外邊嘅位置，而去到另外呢邊啦就係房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啦，房間入邊咧就係所有基本嘢，咁由樓底咧其實可以，如果你話真係兩個人冇地方擺嘢咧，其實加多一層喺上高啦，真係擺下嘢都絕對勝任嘅呢個樓底嘅高度。咁好啦，我哋嚟到呢邊廁所位置，亦都係手亦都係原裝，冇任何嘅改動。洗手盤、儲物櫃、馬桶，跟住呢度企身嘅沖涼缸位置，咁可能大家入嚟沖嘅時候咧要就少少啦，因為啱啱好大家都見到啦，玻璃門要縮埋呢邊先閂到嘅，但係都活動空間都 OK 嘅，閂咗之後其實都兩個人喺度玩下天窗汽水都冇問題嘅。好，咁我哋仲有一個嘅浴室寶喺度啦 ，Panasonic 嘅。咁至於沖涼嘅開關咧，亦都係攤 gas 煤氣攤 gas 嘅，咁呢度都有齊晒所有嘅電線嘅插頭位置㗎啦。